收睇我哋嘅灣區望遠鏡，我係 Kiki 啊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咗江門新會呢一邊啦。今期所拍嘅項目，佢號稱係有將近900畝嘅自然生態保護帶環繞住嘅，而且係位於呢個濕地公園上蓋啊，三面環山，南臨黃茅海，所以呢個環境係非常之好噶。而且成個項目總佔地將近有3500畝，咁大型嘅一個項目，肯定係有央企去背書啦。碧海銀湖呢個項目係由萬億央企順達去開發嘅，總共分為咗7期，佢係涵蓋咗洋房啦、別墅啦以及酒店等多業態嘅，可以講係非常之好啦。咁大家如果係退休啊、養老啊，都係可以選擇呢度噶。咁接落嚟先講下交通方面啦，講翻大家最關心嘅一點。咁我哋呢個項目係有港粵直通巴翻香港嘅，總共設咗3個上車點，亦都係可以翻到香港嘅太子同荃灣啦。咁港車北上嘅朋友仔可以走我哋呢個港珠澳人工島，經黃茅海大橋嚟到我哋呢個項目，亦都係1個鐘左右就到啦。亦都係可以經深中通道啦，個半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啦。咁去廣州同佛山嘅朋友仔同樣都係1個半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如果係要坐飛機嘅朋友仔出省城嘅，可以經過西部沿海高速啊，40分鐘就可以去到金灣機場啦。咁呢邊嘅話，到時候亦都係會規劃呢個新會站啦，仲有呢個銀灣湖站以及我哋呢個斗珠城軌站嘅，大概係28年開通。咁 Kiki 喺度就唔同大家介紹咁多先。咁大嘅一個項目啊，生活配套肯定係唔少得啦。項目自帶係有15000平方米嘅商業街啊，可以滿足到日常嘅一個需求啦。行街食飯睇戲都係可以去到嗰邊嘅。從我哋呢個項目出發啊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呢個梧桐科創園啦。佢係由江門政府規劃嘅一個高新產業園，亦都係一個大型嘅商業體。咁呢個項目自帶仲有呢個落日劇場啦、騎馬場啦，以及露營營地嘅，可以滿足到日常嘅一個娛樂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嘅基本情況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先。咁而家我哋就嚟到咗項目入邊嘅別墅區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環境係非常之優美噶。咁接落嚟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109方嘅別墅示範單位先。咁一入到嚟嘅話就係呢個超大嘅入戶花園啦，大家可以見到。然後喺 Kiki 左手邊嘅就係我哋呢個室外廚房啦。咁平時如果係做一啲家庭聚會啊、室外 BBQ 啊，就可以喺呢邊去加工啦，就唔使話整到入邊嘅廚房烏煙瘴氣。然後右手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浸溫泉嘅地方。咁佢係我哋呢個別墅區嘅標配嚟嘅，全部都係溫泉入戶嘅。然後再對入去嘅話，佢係 set 咗一個雨棚嘅休息區嘅位置啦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咁平時嘅話浸完溫泉，亦都可以喺呢邊去休息一下，或者係週末約翻3、5知己喺度 high tea 都係冇問題嘅。然後我哋再行翻出去嗰邊左手邊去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先。咁客廳呢個位置佢係做咗一個餐客一體噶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然後呢個餐廳，因為佢係做咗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面，所以佢嘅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在線噶啦。然之後嗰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廚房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啱先入嚟嗰陣就有同大家講過，佢係 set 咗一個外部廚房嘅。咁到時候你哋可以喺翻入邊做一啲輕食嘅，冇咁大油煙嘅就 OK 啦。然後佢餐廳位置係 set 咗一個6人台啦。咁都係可以滿足到日常嘅一個需求嘅。咁大家可能發現啊，點解係冇放電視機嘅？咁其實我哋呢度嘅話係已經係 set 咗一個投影俾大家啦，大家可以見到投影喺嗰邊，然之後我哋嘅幕布係 set 咗喺呢一邊嘅。咁到時候睇電視啊、睇投影嘅，亦都係直接可以坐到落呢度，然後將我哋呢個幕布升落嚟，一家大細就可以直接咁樣睇電視啦。咁都係非常之有感覺嘅。咁我哋再去睇下入邊嘅房間先。先睇下我哋嘅淋浴空間啦。咁呢邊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分段式嘅衛生間，洗手盆係 set 咗喺出邊嘅，然之後馬桶位置以及我哋嘅淋浴空間就喺入邊啦。同樣係有一個明窗 set 到俾大家嘅，咁可以保證到佢嘅一個通風效果。咁再去睇下我哋嘅房間先。咁房間嘅話就 set 咗喺呢一邊啦，佢係做咗一個書房啦，
咁如果係到時候大家亦都係可以將呢度做多一間房都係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再入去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水槽位置以及洗衣機係 set 咗喺呢一度嘅。OK， 咁我哋一樓嘅呢個格局就帶大家睇完啦。我哋而家上去二樓睇下先。咁而家我哋就上到二樓啦。二樓佢嘅一個格局就做咗2房1衛嘅。我哋先去左手邊睇下我哋嘅第一間房先。咁呢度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陽光書房啦。到時候你哋亦都可以利用呢度嘅空間做翻一個多功能房嘅，做個家庭電影院啊，或者係茶室、書房都係 OK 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採光面係非常之充足㗎。咁我哋再去睇下第二個房間先。呢邊就係我哋第2個休息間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嘅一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㗎。咁佢係擺咗一個1.8米嘅床啦。咁你哋可以見到兩邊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你哋到時候可以擺翻張 king size 嘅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跟住呢一邊嘅話就 set 咗我哋嘅化妝台以及衣櫃係喺呢一邊嘅。咁到時候嘅話，女士化妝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因為佢嘅一個採光面係非常之充足噶嘛。咁我哋喺度化妝出嚟嘅效果都係更加好啦。然後對出去就係我哋呢個露台位置啦。露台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露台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效果。咁你哋可以平時喺度種下花花草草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平時可以坐度 high 下 tea 都係冇問題嘅。跟住呢邊嘅話，佢係 set 咗一個吧台啦。夜晚黑兩公婆喺度揸杯紅酒，睇翻我哋呢個園林景觀都係非常之放鬆噶。咁呢邊同樣係我哋嘅一個露台位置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空間真係非常之充足噶。咁啱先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好似冇同大家展示到，係咪？咁我哋入去揾下我哋嘅洗手間喺邊度先。哦，原來我哋嘅洗手間佢係 set 咗喺呢一邊啦。咁同樣佢都係做咗一個分離式嘅洗手間。我哋嘅洗手盆係 set 咗喺出邊嘅，馬桶位置以及淋浴空間係喺入邊啦。咁呢個樣板間佢係做咗一個浴缸位置嘅。咁到時候你哋唔中意浴缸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切咗佢，做翻一個正常嘅淋浴空間就 OK 啦。因為其實啱先有同你哋講過，1樓入戶嗰度就已經係有一個入戶溫泉啦。咁你哋平時浸溫泉嘅可以直接喺度樓下啦。咁我哋接落嚟去3樓睇下我哋3樓嘅一個格局先。咁嚟到3樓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套間啦。呢邊就係休息嘅地方，佢係擺咗一個1.5米嘅床。咁到時候你哋可以將兩邊嘅床頭櫃截咗佢，跟住就可以擺翻張 king size 嘅床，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再去呢邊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先。咁洗手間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分段式嘅洗手間啦。洗手盆係 set 咗喺出邊嘅，然後馬桶位置以及呢個淋浴空間係喺入邊嘅，仲配咗有呢個明窗啦。咁大家可能見到佢呢個窗可能開得有啲大，但係佢嘅話係向下邊嘅，咁所以佢嘅一個私密性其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再行翻出嚟，我哋呢邊嘅就係一個收納嘅空間啦。到時候你哋可以將呢邊做成一個衣櫃啦，咁收納衣物就比較充足啦，一個空間。跟住到時候呢邊嘅話就可以 set 翻一個電視機，睇電視就非常之超嘅一個感覺啦。咁出翻去嘅話就係我哋呢個超大嘅露台啦。咁平時可以喺度休息下，睇翻下我哋呢個園林嘅景觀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邊嘅話就 set 咗一個浴缸啦。咁啱先都入戶嗰陣就同大家講過，下邊亦都係有一個溫泉嘅，因為我哋呢啲全部都係溫泉入戶噶嘛。跟住如果係平時唔想喺下邊，即係佢嘅一個私密性就比較弱，咁亦都係可以喺翻我哋3樓呢一邊去浸一個溫泉嘅，都係有一個溫泉水直接入戶到每一個別墅嘅。咁我哋樣板間就係睇到呢度啦，我哋翻去樓下同大家總結翻先。OK， 咁今日我哋嘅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，接落嚟就同大家報翻下價先。咁我哋呢個公寓以及酒店係35萬起。啱先睇到嘅109方嘅別墅示範單位係150萬嘅。咁如果大家亦都想喺呢個可以睇到山景湖景，而且係溫泉入住嘅朋友仔，可以考慮翻我哋呢個碧海銀湖項目啦。好啦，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可以喺下方留言翻俾我，或者係直接 WhatsApp 翻我，帶大家嚟睇實體樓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